隻手錶係咪好重要㗎？其實呢條友啊，放假嚟游水咁搏命。終於又一次注滿咗新嘅生命。所有強者，呢個世界嘅所有強者，有個訊息傳達俾大家，我就係瑤絲。所有強者，快啲嚟繼承呢個非凡嘅古代秘寶，亦係我哋嘅文明遺產秘寶。嚟啦，各位強者！我依家喺度等緊你哋。佢講緊啲乜嘢啊？咩啊？發生咩事啊？為咗令我哋哥特姆文明可以再次支配整個地球，雖然我唔知道乜嘢古代秘寶，不過都係由我嚟接受。嗰層咁我係唔可以容許任何人阻住我哋邪龍一族嘅。秘寶就由我哋影音嚟接收啦。月光大人就拜託你啦。再一次賦予作物神嘅生命，睇下影音發在身之上啦。大人啊，全部批准我嚟解決佢哋啦。一聽到秘寶就全部發晒癲。今日係富極財團大集合啊！都係乖乖地走啦！我哋唔會俾你用秘寶嚟作惡㗎，我哋一定會保護秘寶㗎。打倒富極財團，跟住就回收秘寶。好啦，準備！冒險者變身！公光戰隊，冒險者 The Movie 最強嘅秘寶。好，here，here。
Survival Blade！Scott Sword 接合 ，Survival Blaster Sleeper Mode Sleeper Suit。翹晒口。即刻趕去廟師嗰度攻擊！知道。哎呀！快啲躝開啦！左手左腳廢物。喂，阿英，終於都嚟到啦！好啦，緊急轟轟合體 ，Surround Builder 合體完成。呢度有我喺度就搞掂㗎啦！你哋快啲去揾被捕啦！係咁就拜託你啦，攻擊！隊長，係邊個啊？嗱，幾好啊，都算唔錯。咁咧。